哦。大件事，今日係出發前嘅3日，我哋突然睇到新聞呢，話北海道呢幾日會遇到10年一遇嘅大雪。而家心情係好忐忑，因為我哋係由原本好擔心睇唔到雪，驚呢個時候係會融雪，到而家呢又驚太大雪啦，因為航班係會有影響，同埋最擔心呢都係安全嘅問題啦。一嚟我哋兩個呢其實係好少去呢啲落雪嘅地方嘅，二嚟呢我哋今次7日都係會自駕遊啦，咁所以呢我哋就睇緊呢會唔會行程要縮短啲啦，盡量喺有日光嘅時候呢，就要已經回程翻去市區。今日係臨出發前嘅2日，我哋而家呢就係去咗學滑雪咁因為呢，今次去北海道其中一個好重要嘅 checklist 呢，就係去學 snowboard。咁呢，我哋就會去一個比較新手嘅滑雪場啦。咁但係呢，我對上一次滑雪已經係7年前喺韓國嗰陣時，仲要係學 skiing 啦，咁所以咧，我對滑雪嚟講咧，基本上係已經冇乜概念。但係咧，我啱啱學咗1個鐘，我真係慘不忍睹，我係連最基本嘅平衡力都冇咯。但係呢個人好勁，因為佢偷步，係佢上個月偷偷地嚟學咗1日，咁所以啱啱佢就俾教練讚，然之後我就俾人笑咯。今日係出發前嘅1日，冬天去旅行真係要拎勁大個篋，大褸、heat tech、毛毛褲、暖貼、雪釘、手套、厚嘅襪。至於飾物方面咧，話說2星期前嘅情人節咧，我就送咗一份禮物俾自己，就係 Linear 嘅飾物啦。咁其實咧，我自己都唔算係一個飾物控嚟嘅，但之前咧成日碌 IG 都見到佢哋啲片，就覺得都幾吸引啦。今次終於有機會試到，咁 total 咧我就係買咗3樣嘢。首先第一條咧就係呢一條14K 嘅純金鑽石頸鏈，睇落咧佢係比較簡約啦，日常風，但係咧有不失貴氣嘅感覺。14K 純金咧係好襟用嘅，咁對於我呢啲咧懶得保養首飾嘅人嚟講咧，物料靚又襟用咧係真係好緊要啦。咁仲有一點咧就係佢哋啲物料咧係低敏性嘅，咁大家見到咧我條頸咧其實係好易過敏，好似我前排咧已經係會過敏啦，所以咧我而家都會寧願花多少少錢去揀條質料靚嘅頸鏈。另外咧，我都有睇到原來佢哋嘅實驗室去培育鑽石咧係符合可持續性啦，同埋咧大家見到佢嘅顏色咧係比較接近香檳金嘅，優雅柔和一啲啦，咁就唔會感覺好老土，亦都比較容易襯到亞洲人嘅膚色啦。咁呢一個款咧，無論係平時要出街食飯啊、約會，定係就咁好似好 casual 咁樣咧，都好易襯嘅。另外咧，我仲揀咗2款係厚鍍金物料嘅飾物，分別咧就係一隻戒指同埋一條嘅手鏈。咁戒指嘅款式上咧都係以百搭為主啦，唔會太誇張嘅。佢哋嘅網站咧都仲有其他嘅顏色啦，同埋尺寸係可以選擇，唔使擔心呢個 size 會唔啱嘅。而呢條手鏈咧就比較特別啦，呢一條手鏈咧係一條半金鏈，再加埋另一半咧係藍寶石嘅，都係一個比較優雅嘅款式嚟嘅。咁佢哋嘅厚鍍金首飾咧係以純銀作為基底啦，咁就鍍上咗一層好厚嘅22K 金，比起普通嘅鍍金首飾咧係厚5倍，比起電鍍薄層首飾咧係厚成100倍嘅，所以係襟用好多啦，唔怕會好輕易會變色啊或者甩色嘅。咁如果大家嘅 budget 係有限嘅話咧，厚鍍金我覺得咧都係一個替代14K 純金幾唔錯嘅選擇。最後咧，我仲加購咗呢個旅行飾物盒，咁佢係一個皮嘅質地嚟嘅，有2個戒指位。咁除咗頸鏈同手鏈之外咧，隔離咧其實可以放耳環嗰啲啦，細細個咧好方便，就咁樣放入手袋就 OK， 可以整齊咁樣收納飾物，一目了然。我覺得呢一個 size 咧其實都足夠應付到一個簡單嘅旅行，所以今次就一次過將佢哋帶晒去北海道。以前成日咧都會覺得 online shopping 買首飾好似有啲風險，咁但係 so far 嚟到之後咧，我都覺得幾滿意。Linear 嘅性價比我覺得都算係幾高，因為佢哋只會採用貴嘅金屬啦，好似純金、純銀、厚鍍金，絕對咧係冇平時 fast fashion 成
成日用嗰啲廉價嘅金屬啦，即係會成日搞到手指變色啊，或者好快氧化嗰種。我覺得佢係真係做到奢侈品嘅 quality 啦，但係同時價錢咧都係非常合理嘅，同埋咧佢哋嘅包裝係好靚啦。除咗可以自己用之外咧，送人一啲都唔失禮。佢哋嘅網站咧其實仲有好多其他嘅款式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去睇下。同埋而家只要輸入呢一個優惠碼咧，就會有特別嘅折扣。唔講咁多啦，我要繼續執行李。OK， 北海道見。哇！係我喺北海道嘅第一場雪啊！成個機都係雪啊！買架車都係啊！哇！變咗雪櫃啊！咁我哋而家咧第一站咧係要出發去一個好遠嘅地方，我哋係要去函館啊！啱啱我哋 search 咧車程係要3個半至4個鐘啦，仲要而家開始落雪，同埋頭先我哋睇到我哋喺北海道嘅第一場雪啦，係我哋2025年嘅初雪。係話，我想講咧，我人生嘅第一場初雪就係同呢個人睇。喺邊度咧？唔記得咗邊度？喺金澤啊！哦，係啊係啊，金澤就係我人生第一次睇落雪。以前睇嗰啲雪咧都係喺地下嘅雪啦，但係真係喺個天落嚟嘅雪，我第一次就喺金澤同佢一齊睇，所以已經係6年前嘅事。北海道主要分成道北、道東、道南以及道央4大區域，而呢4日咧，我哋就主要喺道央、道南嘅路線。大家除咗揸車之外咧，其實都可以選擇搭 JR 或者高速巴士。宿舍冇晒雞啦，得返呢一種。哇！呢個可以俾波波喎。到達啦！超多星星喎，但我唔知影唔影到。哇！呢一棟就係我哋今日嘅酒店，而家係夜晚嘅11點半，我哋連飯都未食啊！而家係-2度。呢一間酒店呢，就喺函館朝市隔離，佢哋嘅早餐呢，仲有同朝市合作，有好多間餐廳嘅海鮮檔可以揀。行去 JR 函館站呢，都只係幾分鐘，超方便啊！佢最大嘅亮點呢，就係頂樓有露天溫泉，可以邊浸邊睇住函館港。房入邊呢，仲有洗衣機同微波爐，長住都冇問題啊！我哋就決定咧極速去浸個溫泉先，因為呢個溫泉係閂1點鐘，咁我哋浸完呢，先至食嘢。勁似嗰啲按摩店，但係你係幫你洗洗腳先嗰啲，但係你係有色情成分嗰啲咯。斜骨嗰啲啊。Good morning， 今日天氣超好啊！我哋原本咧諗住朝頭早8點鐘起身就去樓下個魚市場啦。但係因為太攰啦，琴晚真係，跟住我哋成11點先至出發。由酒店出發步行1分鐘咧，就會到函館朝市啦。你見到咧，除咗有好多呢啲咁樣嘅攤販之外咧，有啲就係餐廳。即係佢係好似其實就係築地。築地係嘅鄉下版。呢一度咧原本係漁民直營嘅市場，負責賣當日最新鮮嘅海產俾本地人。咁隨住時代嘅發展呢，佢唔單止保留咗一啲傳統買賣嘅攤檔，仲融合咗各式各樣嘅餐廳同埋室內 market。我覺得室內好行好多。好行好多係啊。都好暖啊！
對於我嚟講咧，嚟到函館，我一定要食嘅就係海膽。我哋最後揀咗呢一間，因為頭先 food court 嗰度好似冇出邊嗰啲餐廳咁好。我哋兩個都嗌咗蟹，跟住烏尼同埋魚子嘅當飯。可以就咁食。好味啊！哇！你試下就咁食一嚿海膽係完全唔點試啊？有啊，真係好爽。食完啦，覺得啱啱嗰間呢唔錯，但係未去到超級驚豔，但係感動啦，係啦，未去到感動，好食。我可能會俾8分咯，但其實8分已經好高㗎啦。係個飯差啲啦，同埋係啦，我覺得佢有個優點，亦都係缺點嚟嘅，就係佢個飯咧太多啦，即係對於女仔嚟講咧係真係好難食得晒啦。但係同時個飯質咧，我都覺得係麻麻地嘅。咁但係其他嗰啲魚生嗰啲，我都覺得係正常發揮咯。我哋呢個停車場望出去個風景會唔會太靚啦？周圍都係呢啲紅磚屋嘅顏色。地下一定勁跣啊！琴日咧，我哋話我行喺上面咧，跟住喺度跣親啦，跟住我因為係咁喺度喐咧，勁似七師傅嗰個第一招。呢度有個 market。呢個真係好靚啊！但係點拎返去啊？牛油，多謝。你使唔使揀一隻啊？我要呢個。OK 啊，我呢隻都。佢成日笑我買啲不知名公仔，多謝晒。你幫佢改名啊！今次。多謝。哇！係喎，係海邊嘅磚牆木屋 Starbucks。呢間就係好出名嘅小丑 burger 店。金針隻倉庫歷史好悠久，建於明治時期。佢之所以咧係用紅磚建成，主要就係因為當時函館咧係日本最早對外開放嘅港口之一，所以就會受到西方建築風格嘅影響。紅磚結構唔單止堅固耐用啊，仲適合存放貨物，亦都可以抵禦函館潮濕又寒冷嘅氣候。沿住條斜路一路行10分鐘左右，就會到達另外一個好出名嘅景點，就係八幡坂啦。當輕軌經過嘅時候，配合埋紅磚同埋歐陸風嘅建築，我覺得呢度係一個翻版嘅小歐洲。我哋啱啱去完嗰個八幡坂之後啦，因為太眼瞓，之後我哋就翻咗去酒店瞓咗成2個鐘。而家咧就到咗呢一個函館山。咁函館山咧，如果你要睇夜景嘅話咧，就冇得直接揸車上去嘅，一定咧就係要搭呢個纜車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揸車嚟到呢一個纜車嘅停車場，就係我身後嘅呢一個啦。唔知會唔會好多人呢？5分鐘就會有一班啦，所以都係幾密㗎。同埋我冇諗過都幾多人下咯。睇下全個函館嘅遊客應該喺晒呢度，因為本身函館就已經冇乜行程啦。咁但係呢一個係算係一個重點行程嚟嘅，所以咧平時咧喺街度咧都冇見到咁多人嘅。我諗全部人都而家喺晒呢度。
超級中意食羊嘅我，嚟到北海道又點可以唔食成吉思汗燒羊肉呢？今次就試咗呢一間喺日本都有幾間分店嘅大黑屋，呢間真係超級推薦啊！我哋最後有位啊！我見到喺函館呢，其實大約都有幾間嘅成吉思汗店啦。咁我哋呢就揀咗呢一間呢係冇去過嘅 area。咁佢附近呢都有好多嘢食，有啲好出名我自己 book mark 咗嘅嘢食呢都係附近。真係好好食，黐線啊！早晨，今日係我哋喺函館嘅最後一日，一陣間呢，我哋就會出發去登別。咁咧喺最後一日嘅朝頭早，我哋食海膽飯啦，又係我哋啱啱嗰一餐咧，就係喺我哋酒店附近嘅函館招致，即係琴日去嗰度。因為今日呢間咧就係出名啲啦，同埋係貴啲嘅。琴日個飯係冇今日個飯咧咁好食嘅，因為今日咧係壽司飯啦，但係琴日嗰個我估係普通飯咯。係普通飯嘅。我哋就嗌咗兩款唔同嘅海膽，一款係紫海膽，另外一款咧係馬糞海膽。好飲喎，佢今次就啱你咯，細細個。飯量非常好。第一啖咧就一定係咩都唔加嘅，就咁食。呢個係白海膽，兩個都好食。呢個香啲。其實佢仲有一個再貴啲嘅係 premium， 即係嗌咗嗰兩個，但係都已經好好食啦。即係我覺得各有唔同嘅好食。咁你哋有興趣就可以過嚟啦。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去登別，拜拜啦函館。啱啱我哋喺 Lawson 買咗呢個勁 Q 咯，個開心果。一模一樣樣㗎，嘿，到啦！哇，我哋一到呢就開始飄雪啦。歡迎嚟到我哋嘅房間。首先一入到嚟就係一個廁所同埋洗手盆分開嘅地方。噔噔，有乜特別啊？冇特別。跟住，我哋今晚係分房瞓嘅，所以係兩張單人床。分床。但係嗰時好似因為冇得揀定點樣咧？我記得我好似係有揀雙人床。唔係啊，冇，通常都係單人床嘅。好啦，唔緊要啦，咁我今晚就可以瞓得舒服啲啦。之後呢度就係我哋嘅廳啦，有一個呢個有個衣櫃，呢個應該係我哋一陣浸溫泉同食飯就係着呢個。哇！佢有個腳底按摩嘅喎，呢度。跟住咧，我覺得最靚咧係呢一個位可以望到雪啊！睇下。介紹完畢。其實喺登別咧，大部分人住嘅咧嚟嚟去去都係得嗰幾間嘅啫。最出名就係嗰個第一同本館啦，第二個咧就係呢一個龍瀨家嘅集團啦。佢係有分本館同埋別館嘅。咁最出名咧就係佢本館啦，但係好似係好難 book。咁而呢一個咧就係別館，應該係新少少。其實同平時嗰啲溫泉旅館咧一模一樣，都係除鞋啊，跟住幫你拎行李啊，跟住會俾茶你飲啊，其實一模一樣嘅啫。咁即係就會帶你上房㗎啦。我哋今晚咧就會係7點鐘食晚飯啦。咁佢有3個 set 俾我哋揀嘅。原本 book 呢間咧，我係因為佢有私人風呂啦，先至想 book 嘅。咁但係咧，原來佢今日係冇咯。咁佢都冇講點解嘅。好多人都話別館同本館係爭好遠嘅。咁但係 so far 我覺得入到嚟感覺都幾好，同埋咧
呢一個價錢咧，我覺得係都幾平噶。呢間房係2000蚊一晚，咁但係我又覺得間房都算大，同埋都包早餐同埋晚餐，仲有得浸溫泉。咁就於是下今次呢一個龍乃家嘅別館 O 唔 OK 啦？細個嘅時候跟團就係佢住咗第一同第一龍本館咯。因為頭先咧佢見到個七仔咧有記事感，佢就以為上次佢都係住龍乃家。但係我就覺得奇怪，因為龍乃家好細間嘅旅行團應該裝唔晒咁多人。咁但係我冇揀到第一同本館咧，係因為我覺得佢好似有少少歷史啦，已經自己個人係比較中意啲細啲的色嘅旅館嗰種 feel 嘅。但係真係好唔開心，我真係好想要 private bath 啊！如果大家到時嚟到呢一間而想 book 呢個 private bath 嘅話咧，佢係要收費嘅，好似係3000幾yen。2750。因為以前我哋試過有啲係唔使額外收費，咁但係呢間就要嘅。登別係北海道最出名嘅溫泉之一，佢有9種唔同種類嘅溫泉，其中最多人去嘅景點咧就係有登別溫泉街、地獄谷同埋紅木場。喺酒店轉彎呢條路上去咧就可以到達木場噶啦。而我哋而家散步緊嘅呢一條登別溫泉街咧，其實同平時行開嘅溫泉街，我覺得係大同小異。不過比較特別嘅咧，就係佢有一個鬼怪雕像，因為登別又被稱為鬼之丁，每年都會有登別地獄祭。溫泉市場就係一間鋪頭嚟嘅，原來。佢有啲 shopping。邊度啊？龍街。哦，佢應該喺呢啲魚池嗰度可以買嘅，即係買完可以喺度食埋。重川溫泉咧，中間會有個係啊，有時候梯啦，但係嗰個好貴。同埋嗰次我哋夜晚落雨，我哋本身咧諗緊去唔去地獄谷好嘅今日，因為原本地獄谷係排咗喺今日嘅行程啦，即係後尾我哋決定 cancel 咗佢，因為一嚟佢去過啦，二嚟我又覺得好似冇乜特別，點知前面就已經寫住地獄谷咯，即係其實我哋聽日走嘅時候係咪都會經過呢度？泊架車喺度就係，我哋啲場喺度。浸完溫泉，仲有10分鐘就可以落樓下食飯啦。而家去食飯。哦。Okay. 3, 2, 1, action. Take the cover. Put it in cover first. And then box opens right open. 3, 2, 1, say. 哇！哇哦！ Okay, let's do. Close the box. Okay. Action. Wow. Okay. Cut. Okay. 其實我自己咧不嬲就麻麻地120入面嘅懷石料理晚餐，因為之前中伏嘅經歷實在太多。但唔知呢一間咧係咪因為太多香港人嚟住，我覺得味道上咧又幾唔錯喎，幾啱香港人嘅口味。個主菜就不過不失，但前菜、鍋物同甜品我覺得都做得幾好。今日咧就係我哋登別嘅最後一日啦。其實我哋登別就係嚟咗1晚嘅啫。咁登別咧其實主要嘅景點就係有我哋酒店隔離嗰個地獄谷啦。咁同埋仲有一個紅木場嘅。咪睇啲熊，我喺上面望落去有啲熊喺度，好似唔俾餵嘢又係，我唔俾。咁但係因為我哋即係冇特別太大嘅興趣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會去一個少少唔順路嘅景點啦，亦都係我哋琴日經過嘅，就係洞爺湖啦。因為我哋今晚咧會係去札幌嘅，咁但係咧佢係有少少反方向啦。我哋點解會咁樣呢？係因為琴日我哋唔夠時間去洞爺湖，咁但係 in case 大家想個路線順啲嘅話咧，其實應該琴日早少少去洞爺湖，然之後就嚟登別，再上翻去札幌咁樣啦。咁但係因為我哋今日其實都真係冇乜特別嘢做，咁所以就算路程遠多少少咧，咁我哋都係去翻洞爺湖嗰邊之後先翻札幌嘅。
我哋到達啦，好靚啊！同埋因為天氣好好啊，所以就算氣溫係低咧，但係個體感溫度係 OK 嘅，我覺得。洞爺湖係北海道一個好出名嘅湖泊，因為佢全年都唔會結冰嘅關係，所以又被譽為永不結凍嘅湖。佢位於知密洞爺湖國立公園入面，由火山活動形成。湖中間有一個中島，周圍圍繞住壯麗嘅山脈，一年四季咧都有唔同嘅特色。啱啱咧，我喺七仔度見到有蠟筆小新嘅嘢啦。之後咧，我就心諗點解喺行館啦、喺登別同埋喺而家洞爺湖咧，都會見到咁多北海道限定嘅蠟筆小新周邊啦。後尾咧，我 search 咧，原來咧蠟筆小新個導演係北海道人啦。咁所以咧，跟住同埋佢有好多嗰啲成家人去旅行啊，都會去北海道，同埋劇場版咧有啲設定都喺北海道咯。咁我哋而家咧就出發翻札幌，車程係接近3個鐘。好靚啊！仲要落雪。嚇！你着雪靴都係咁嘅啫。好滿意啊間酒店。未上房啊？我有預感間房係好滿意，因為冇理由大堂咁靚間房唔靚嘅喎。好難講。哇！真係好細間喎。但係都靚嘅，純粹係細間啫。一眼睇晒，睇下出邊望咩嘅先。哇！睇到人哋剪頭髮啊！我哋瞓醒啦，而家係夜晚嘅8點鐘。頭先咧，我哋喺房度 search 附近有啲咩好食啦。咁 search 有間好高分嘅燒鳥，跟住 Barry 話喺隔離啦。咁好啦，我唔諗住行1分鐘啦。我哋出到嚟酒店門口之後，發現間嘢就係對面。跟住我哋仲要 full gear 啦，貼晒暖貼，跟住對鞋上埋鞋釘。唔知有冇位？得啦，我哋到咗啦！呢個 Google 評分好高嘅。4.9分啊！串燒同埋海鮮。係啊，好似好好食咁。係我諗過，其實我就係諗住嗌。係勁好食。好嘅。佢唔係超級甜味中味嘅，但係佢牛油葱味好重。我呢個都好好食，呢個唔知咩。嗌嗰份咯，呢個係咪就係牛油撈出嚟咧？隻牛油撈出嚟。佢會加咗個牛油味。哇，好好食喎呢個。すごい。呢個人超級中意食蟹，淨係中意食貴嘢。我同屋企人去旅行嗰啲啊，不如今日食完蟹道樂，跟住聽日我哋食咩好啊？蟹道樂咯，之後就會又食多一次蟹道樂，之後你會係咁食。你因住啲人話蟹道樂係劣食。我唔識揀其他啊嘛，即係我覺得方便又。但係呢個係好食嘅，係好食。我覺得咁樣整都幾好咯，即係佢呢種處理方法，即係成隻最簡單就。
佢呢支嘢超好用，唔知點解，可能係因為鐵啊夠可以，同埋夠長啊。同埋佢呢種唔整鐵定水就好成隻咁食嘅幾隻。最後忍唔住再嗌多一份粟米天婦羅，太好食啦真係！睇落雪啦〜而家係接近深夜嘅時間啦，但係咧我哋就出發緊去一間 cafe。咁呢間 cafe 咧，我冇諗過佢係開到凌晨1點啦。咁原本咧我係諗住日頭時間去嘅，咁但係咧我就上網 search 啦，發現咧其實佢夜晚都幾靚。而家出邊勁大雪啊！玩完啦，我哋架車，哇，好難行啊！而家，鏟喺邊度啊？依家先係我哋架車喺度。又鏟？你玩？哇！我哋要趕住翻去浸溫浸溫泉啊！係咁以數一數。最緊要係你呢度。係啊。但係我數得嚟，我個人都已經變咗佢咁啦。係啊。到我啦。到你玩啊！我驚你唔夠高。我個 Jellycat。哇！入去，黐線，勁快要。我啲頭髮勉強咯。哇！成頭都係雪啊，大佬！哇！地下嗰兩個窿咁樣。死啦！分唔到邊條線喺邊條線嚟嘅。你喺邊個停喺呢度？邊度係要停嗰位？咁我哋今日咧就翻嚟札幌啦。咁其實咧亦都係我同 Barry 最後一日嘅2人北海道，因為聽日將會有新嘅朋友 join 我哋。大家聽日見到佢哋就會知係邊個噶啦，係一對 couple 嚟嘅。但係 Barry 係從來都冇見過，所以係我唔知你會唔會好尷尬。OK 嘅。係啦，你當識下新朋友咯。可能我氹得佢開心咧。好啦，咁我哋聽日見。